話得唔係咁解？我衰女一聲説話啫，你即刻就搞咁大的地方嚟俾佢行婚禮。阿霍啊，好在我唔係撈你個行。點解？如果唔係，我一定要你俾支槍我。做咩？一槍打爆衰仔嘅頭。月亮叔啊，我諗你而家要撈洲際導彈多啲。我好開心啊！哎呀，過去啊！爸爸，我好開心啊！爸爸 ，sexy boy，sexy boy，sexy boy。爸爸，醒啦！你懷胎10月，就咁就俾咗個女俾我，俾1個鐘頭俾我，我還翻個 baby 俾你。愁死啦！仇人啊！買樹嘅 honey baby 香香跟住我落嚟，會同你講一啲令你好意外嘅嘢。你唔好講嘢啊！真我求下你，你一出聲我就好 high 噶啦。Be very calm, my dear。尤其是講英文啊，我哋一齊成3個禮拜，但分分秒秒我都覺得好似初戀咁啊！你聽清楚。講。我係一個特工。我老公係特工。你契爺係一個非常危險嘅軍火商，我係嚟偷佢嘅微型核彈。多謝你為世界和平作出貢獻。你講真㗎？真嘅，你只係利用我？係為咗世界和平。即係我哋唔結婚啊？世界一日唔和平，我好難兒女私情。特工啊！呢個有特工啊！唔該，新郎俾新娘嘅，好驚喜嘅，即刻播啊！陳先生，佢堅強、敏捷、智勇雙全，係一名享譽全球、飛升國際嘅特工。有特工啊！有特工啊！由於情報錯誤，我哋忽略咗你係一個處女。本組織代陳先生向你道歉，希望你淨係留低肉體上嘅創傷。我唔會放過你嘅。佢俾咗啲咩你啊？連血數都係假嘅。大部分男人都係咁嘅啦。冇嘢嘅，放心啦。想嚟幾耐啊？ 5分鐘到啦。
陳先生，我中意你把遮。有眼光啊！可以防火避彈，做劍又得，做盾又得，得咗。呢個就係你哋帶出嚟嘅微型核彈，用你哋嘅文化嚟講，醫好到西洋肺。喺運送途中係難免會有啲損傷嘅。你肯定唔係故意。我係的而且確無意唔覺意咁故意咁整爛咗佢嘅。我一個咁方便嘅核彈頭落喺任何一個國家度都唔係一件好事 ，right？陳先生，我哋需要嘅係服從命令，係效忠。我效忠世界和平。咁即係唔效忠任何國家啦。如果唔係成個組織同你朝長粉求情，你早就死咗啦！你取晒啲裝備落嚟啊，腸粉！我諗你太激動，你係想話我係一條粉腸，唔係腸粉。仆街你，做乜做？仲有。多謝你哋長久以嚟嘅服務。由今日開始，用你哋嘅文化嚟講，你哋倒瀉籮蟹執生啦！倒瀉籮蟹即係執生咩？咁倒瀉咗啲蟹，啲蟹生噶嘛，執翻佢咪執生咯。咁而家點好咧？雖然係冇咗個組織，但係世界上仍然有好多需要我哋去解決嘅問題。咁如果連架車都冇埋，唔知算唔算有問題咧？嗬？喂，車主喺度，車主喺度。先生，部車嚟㗎？呢位先生，邊個部門叫你嚟收我部車啊？麻煩你攞條車匙開咗部車佢。條匙係啱啱燒咗嘅，弊啦！阿先生，我係啱啱俾人炒咗魷魚㗎。你可能見我表面上係好冷靜啦，但係其實我嘅內心係非常激動。黑社會靠下喎。係咯。你幾位有制服嘅人士咧？發生咩事啊？扮蜘蛛俠啊？係啱啦 ，officer。佢哋咧係冇任何 papers 咧，就話要收我部車。你個雙手放喺前面，定轉身，慢慢跪低。認住呢個人，佢亂過馬路263次違例泊車516次，公眾地方行為不檢672次，同埋無數次亂拋垃圾嘅重犯。亂過馬路，俾個身份證我。終於啦啦，個個咪使作反，水與火，公與乸，各有各玩。擘大眼望下，學街都似，富有放肆，仍需鬥志，全人類故事，呢下犧牲得壯烈。
公子助理，你叫咩名啊？小盛大。頭髮好紅，皮膚暗啞，嘴唇爆擦。喂，你可唔可以唔好咁煩啊？可能你而家唔接受我，但係你會慢慢欣賞我。你一年嘅笑容。歡迎大家今日嚟到國際藝術節嘅開幕典禮。首先咧，我哋有請財政司司長曾國忠先生咧，為我哋致歡迎辭嘅。司長，芭蕾舞表演之後就到我哋出場。冇事啊嘛，司長。我有少頭暈。過去。26樓肥嗰個馬總，我哋負責睇水慎防佢老婆嚟捉姦。16樓瘦嗰個馮醫生，我哋負責通水通知佢老婆嚟捉姦，就係咁啦。即係捉一個放一個，循環再用。哇！一個 location 兩單生意，慳時間慳埋有錢。神堂 ，good boy， call 下馮太嚟捉人。 Yes sir。哇，好有效率喎！告訴你，等會兒我一開門，你們進去打翻個女的。阿馮太講國語嘅咩 Oh shit！ 冇搞錯，馮太同馬太啊！係時候倒瀉籮蟹啊！哦，執生，手上拿他的機會了啊！老騷風，我看他今天我怎麼回擊他！喂，叫阿馬總去後樓梯會向我。佢冇聽電話啊！叫定救傷車啦！喂，冇時間啦，佢哋換咗部 lift 啊！手嘢仲得唔得㗎？你老婆上緊嚟，着衫，着鞋算啦，唔好留低嘢。沒人啊！我客人沒人了啊！放讓我抓住狐狸尾巴，看看。上嚟。做乜嘢啊？有聲啊！我老婆出嚟梗係有聲啦。喂，下面嘅係馮醫生個老婆啊！馮醫生係咩科？泌尿科。算你夠啊！馬總，我知你有頭有面怕尷尬，不過下次檢查前列腺咧，都係醫院就詳盡啲。哦，喺度做咩？春瑩，你喺度做咩啊？酒店體檢了啊！我呸！說出來鬼都不會信。哼！老娘今天就要看看你到底是什麼妖精投胎轉世變的，腳爪子，腳爪子拿上來，給我看，起開。
你中唔中意世界和平？我一天都想世界和平。喂，請勿與客戶推動世界和平啦。要世界和平，係咪與女型？真係慢慢行啦。你堂樓梯咧好有靈性嘅，你全間屋我最中意就係呢堂樓梯㗎啦。依包租婆夠俾啦！ I had the most memorable time of my life, my dear。嚟緊6個禮拜都唔好走啦嚇。淨係6個禮拜。 8個禮拜啦。我去你餐廳探你。辛苦你啊！又要你咁樣犧牲色相嚟到交租。人有3吹6喎。你記住啊，我同佢嘅關係啊，唔係淨係交租啊，仲有水、電、煤、管理費，喂，間唔中仲有2條臘腸添啊！要感恩。唉，嗌卡巴，唔使私人讀潮水啦。如果我哋仲喺組織，嗌卡巴晨早就冇咗啦，使喺度捉啲狗男女。你又唔好咁講，冇地區嘅和平，點有世界和平啊？喂，最緊要狗男女都係生意啊，咁係咪應該有支香檳慶祝下咁？地區和平、世界和平都冇用啦！你個人咁唔和平，保安局長咁關照你，我哋遲啲連水都冇得飲啦！我飲開嗰支叫 Don， 你呢支叫 Don 燉喎，喺邊度揾翻嚟嘅你？上網 bid 嘅100蚊3支，飲唔飲啊？有關日前財政司曾國忠先生喺國際藝術節嘅事，只係曾先生一時寄養，上台與民同樂，敬請各界無謂再不必要嘅揣測。有咩保持呢個距離講？財爺要跳樓。財爺要跳樓，係咪又係與民同樂啊？今日嘅發言到此為止。講嚟聽下。唔好話埋你啊！睇下先慢慢講啊！唔好話你。今次真係麻煩到你。 KC 啊，你叫得我上嚟就應該唔會跳落去㗎嗬？你今次真係要幫我，你要幫我還我清白啊 ！KC 啊，明唔得啫，我可以暗中幫你查㗎嘛。 邊使咁大陣仗啊？20週年啦，呢度差唔多噶啦 ，GPS 都收唔到嘅。你話啲人點可以憎人憎咁耐嘅咧？耐啊！咁啊係啊，佢每一次見到我第一句説話就叫我結婚。總之而家開始唔好講嘢，食乾糧，唔好生火。 阿頭揾到兩個，係，身份證啫。電台沙田477路 over， 兩個懷疑偷咗香港嘅身份證 over。阿頭，我哋隻狗懷疑俾人性侵犯過，咁屈得啦，拉佢。Yes sir。陳生，結婚咯！ 局長，你覺得玩我要玩幾耐至夠咧？如果玩你有一個限期，我希望係1萬光年。據我所知咧，光年係一個距離嘅單位嚟嘅，局長。我就最憎你啲咁嘅人，冇句認真嘅。你而家明明好憎我，好想碾死我㗎，仲喺度扮咩幽默啊、咩光年啊、咩距離啊。I beg your pardon, my dear。又講英文。 即係我可以做一啲乜嘢，
令你縮短嗰1萬光年咧？你求我啊？係，我當然係我求你啦。你有冇聽過財爺嗰單嘢？明白。你明咩啊？即係財爺咧就當眾出醜，咁你係佢細侄女啊嘛，係咪？咁啊，佢仲係一手提攜你嘅，你在公在私，當然咧都係有責任幫佢拆掂佢㗎。問題係，如果你當眾動用警力咧，又會俾人話你徇私喎。咁所以咧，你就嚟求我10日內破案，有咩要求？除咗軍火之外，乜都得。一張冇 limit 嘅信用卡，係咁多啦嘛。取消1萬光年。香香都成20年啦。我講真啊，我嗰陣真係睇唔出你係一個處女嚟啊！快，thank you。先生，雙黃線唔可以停車嘅喎。先生，我唔停得車嘅，麻煩你身份證車牌啊。Thank you。先生，先生。Thank you。電台，幫我版 calling， 發現潛艇，需要增援。Copy， 隱形之機即刻起機。個今日翻嚟叫話香港仔有潛艇喎。多需要潛艇，需要潛艇，跟住顏色。Good afternoon, sir. Good afternoon. Is it hot here or is it just you? Oh, thank you, Mr. Chan. You're so welcome. Okay. Oh, Mr. Chan, that's not necessary. We all know who you are. Nice to hear that. Is he here? Mr. Chan, it's so nice to have you back. Martini? Shaken and stirred, please. What can I do for you? 我需要嗰啲日用品。I'm afraid I can't help you. You've lost your license to kill. 我都差啲唔記得添。But if you show me how you did it. Did what? Stole my gun 20 years ago. Gun? What gun? This gun. You mean this gun? You bloody bastard. Well, it's been a pleasure. Good afternoon.嗱，頭先你哋同我分享過啲乜嘢？好哋同阿局長講一講。哦，我話Sammy 咧，佢就覺得食肉好殘忍，咁啊想食齋好耐㗎啦。呢套戲咧對於我嚟講咧係一個好大嘅挑戰啦，希望大家到時候都會中意佢。你哋做咩啊？黐小姐，一家
喺度。call 把車！call 把車啊！喂！鄭秀文之後就輪到財爺出事。點解會咁？財爺之後又輪到張智霖出事。放開呢個無辜嘅小朋友！大佬，我個仔嚟嘅喎。連身。走。回家！住手！老闆，架車我一早已準備好啊！咁阿 Chi 咧就自細中意幪面超人啦。咁佢上年喺電台做訪問咧，就話過自己細個就好中意扮幪面超人噶啦。3個星期五分別有3個名人出事。咁即係嚟緊星期五都可能會發生。冇你哋嘅事，走。唔該晒，唔該晒。喂，咁即係佢哋唔係發狂，係將平時收埋嘅嘢發泄出嚟。黐線！咁多阿財爺平時係中意着女人衫嘅。豬人口面不知心，你未查過又點知啫？我講得唔啱咩？頭先佢開咁多槍，你好鎮定喎。佢攞支防狼槍嚟啫嘛，靠嚇㗎咋。烏克蘭嘢仲有不同聲效。知人口面不知心。有冇消息啊？財爺呢幾日都冇出嚟。香同味都夠，爭唔啲食。哇！呢個師傅啲味精好重手，司長啲湯飲得㗎啦。你邊間嘅？唔係外國嘅，不過邊間都冇所謂。做人做事最緊要講運數，做記者都係一樣。今晚你好彩啊！坐，飲湯嚟得我呢度咧，就要跟我呢度嘅規矩。司長，我係怕熱嘅。嗱，你飲咗碗湯，我等陣俾啲好嘢你。哎呀，嘥晒添，司長。唔緊要啊，仲有成煲。做咩？而家我樣嚇親你啊？唔係，同你嗰個外形係無關。仲唔飲？凍啦。司長，我係習慣飲湯咧，就加少少酒，你唔介意？隨便。係我係中意有少少薄荷調下味咁嘅。好嘢，好嘢。
好啊，補啊，食餸啊！我真係唔肚餓喎。跟我嚟。呢度呢啲全部都係我嘅珍藏。我一路都以為自己係成功嘅人士，有名譽有地位，但係就連自己最中意嘅衫都唔敢着出街。你話我有幾成功？最後一個問題，司長，你認為邊個最有可能會係整蠱你嘅咧？我自己咯。我從來只有朋友都冇敵人。好啦，問夠啦，保重啦，朋友。It's been a real honor， 多謝。喂，係咪我鼻塞咧嚇？成晚有陣霉霉地嘅味道咁嘅。霉霉地咪煤氣咯。連人哋開煤氣自殺你都聞唔到，你係咪特工嚟㗎？錢就使咗啦，財爺又分埋埋，乜都查唔到，你淨係識呃女人錢㗎咋係嘛？啊，局長啊，嗱，我哋而家咧有3個目標，3個目標同3個受害人有關嘅。你話佢哋係疑犯啊嘛？有咩證據啊？我哋冇話係疑犯，我哋話佢哋係目標。差人咧就捉疑犯，特工咧就捉目標，捉佢哋翻嚟，嚴刑逼供，自然就揾到證據，令佢哋成為疑犯。呢套嘢咧，我真係碌盡晒所有人情卡先攞到翻嚟㗎，全世界最先進嘅超觸感 mind reality 啊！同局長解釋下。簡單嚟講咧，即係話係用人嘅腦電波嚟玩 VR。由於佢哋3個咧係打晒麻醉藥，進入昏迷狀態，所以佢哋嘅感官咧會以為自己真係喺虛擬世界入面，難分真與假㗎。你而家做嘢定係玩嘢啊？局長，我唔同佢哋一齊玩，我點套到佢哋料咧？我喺呢邊啊。我知㗎。咁點啊？你都要打麻醉藥㗎嗬？唔需要，我係受過專業嘅自我催眠嘅。嚟啦！10、9、8，加油啊！你等我嗌多幾下，你先至叫我得唔得咧？哦。10。係真唔係啊？萬事俱備，嚟得！呢度邊度嚟㗎？呢度應該係地獄。呢堆咩嚟㗎？哦，其實呢副嘢咧就仲喺研發階段，係爭個體感未完成，所以我哋要人手補翻俾佢。即係話，如果佢喺虛擬世界俾蚊針咧，我哋就要喺現實世界搣一搣佢咁啊！今次你仲唔死？大家唔好緊張，一睇呢個環境就知係發夢啦。發夢係應該唔會痛嘅，試下佢咯。隨便啦。嗱，1、2、3。掉啊！喂，咩事啊？呢度啊？邊度啊？你望住我啦，我睇唔到嘢嘅，我哋互搣啊！喂，好邪啊！呢度搣粒邊啊？塊面會痛啊！咁痛應該係地獄啊啩？你試下啊！有。你使唔使咁勇啊？佢臥底嚟嘅啫，就係臥底要逼真啲嘛！換人啦！你嚟多嘢。肥仔，前面做咩啊？前面冇嘢，好未好啊？你行啦，攞電筒嚟。你自己行啦。唔係我咪行過去睇下。有咩啫？
姐姐周紅、李波、張智、鄭開仁、簡歐麗。整咩搞條咁嘅女出嚟咧嚇？哎呀，局長啊，虛擬嘅嘢你唔好咁計較啦。況且所有男人見到呢條女都忍唔住講真話嘅。你睇下佢，你睇。通過呢條隧道，你哋就可以衝上島都做人啦。但係你哋要講足自己生前所犯最重嘅罪業。我講先，我試過咧喺周度偷錢，養埋 Happy Girls 嘅海報。嚇！你都中意 Happy Girls 嘅咩？我又係啊！我又係啊！乜嘢係 Happy Girls？Happy Girls 咧係獨男界嘅一個女神組合，而家好紅嘅。有一次我同 Happy Girls 去做嘢，我偷咗佢條頭髮，然後拎咗去泰國，戴對特嚇，我戴過到咩啊？跟落降頭啦，然後就可以。可以咩啊？可以㗎。攞出嚟，嚟啦！就係呢啲，哎呀，哇，掂唔到氣啦！哇，叔叔唔得，叔叔，你夠投入啊！你點篤我啊？冇啊！喂，局長。其實我係一個廚師嚟嘅，專門整 Happy Girls 啲鮑魚嚟食嘅。いただきます。唔似哎呀！唔好意思。你班咁嘅鹹濕佬，冇啊嗱！喂！喂，黐線嘅咩？你呢個賤人係罪有應得嘅。你哋班人講埋啲雞毛蒜皮嘅嘢就當悔改。我要夢啊！俾翻幫佢哋建議我哋啊！我俾多一次機會你哋，講出你哋生平最壞嘅罪行。如果唔係，你哋就永不超生。永不超生，永不超生啊！冇講，我因為唔滿意我老細，所以我落藥俾佢食。咁我都真係有落藥俾阿 Sammy 食嘅。我都有攞少少藥俾阿 Sam 食嘅。我哋以後唔敢噶啦。阿財爺知識食親我煮嗰啲嘢咧，佢都話爭啲啲咁樣，我谷鬼希望落啲藥等佢現形出下醜嘅啫。我諗唔到佢會自殺嘅喎。咁呢樣你點得翻嚟嘅？係邊個俾你哋嘅？好，你講。我唔知喎。唔知啊嘛？狗頭馬面。失意體前屈，失意體前屈 ，ORC 即係五體投地咁解。重刑事後。冇，真係冇，真係冇。你係咪黐線㗎？喂，你做乜醒啊？翻嚟去！我做乜醒你咁樣踢法？唔好話催眠啦，冬眠都醒啦，係嘛？你哋再唔講，下場就同佢一樣。我都差啲想講㗎啦，不過你實在逼人太甚啊！喺上面俾人恰，喺呢度俾人恰。就算投胎做人，咪又係咩啦 ？One, two, three。想結伴唱 K， 想結伴係飛，何年何月共你走遍大地，相愛10世紀。呢首歌就係就算死也不會留下你啊，係 Happy Girls 啊！輕 K 喎，佢哋做咩啊？嚇！分岔路走邊度？嗰邊有雞叫喎。佢哋咧會喺入邊係咁跑，跑到個腦冇電為止啦，3-4日到啦。忙咩啫？2-3日咯，我系統未成熟噶嘛。即係失意體前屈，你又識啊？嗰首歌仔你又識？你哋係毒男啊？而家我哋唯一嘅線索就係咧，佢哋都不約而同咁係中意嗰隊咩 Happy Girls。咁啱得咁巧，2日之後咧，就係嗰個咩女神文化祭啊！咩祭啊？
女神文化祭咧就係啲毒男一年一度嘅盛事嚟㗎，每年都有唔同嘅網紅少女組合去表演嘅。今年就係最紅最 hit 嘅 Happy Girls 啊！好多毒毒啊，為咗想近距離接觸佢哋嘅女神，2個月前就去撲飛㗎啦！真係要撲一票，難過撲棟篤笑。你黐線㗎！你唔單止係毒男，你仲係處男，係嘛？全世界最唔可以相信嘅人就係啲處男啊、處女，因為佢哋一日到黑就係諗住點樣捐咗個處出嚟，為咗呢樣嘢出賣任何人在所不惜。我而家仲可唔可以相信你？哎，做咩咁怒氣啊 Roger 哦，又喺度訓練緊啲處男處女啊！你係高 finger？我叫 Roger。啲女人咧見親我都叫我魔啊 ，Roger 魔啊！死開啦，阿伯！ Roger 摸話例不虛發啦，再鹹濕嘅手都有拍金信嘅人。唔講啦，夠鐘翻去食藥啦。老成咁都唔得㗎啦，仲咁鹹濕。佢鹹濕你啊，都係一種認可嚟㗎。變態㗎，全部變態！局長，你做證啊！我話嘅呢位毒男咧，遲早就會死喺一個女人手上。佢個毒男都會有女人啊！嗰啲唔係女人，係女神。文化祭有好多㗎。你聽下啦，係咯。我而家係強烈建議你咧，局長，盡快就揾一位好似佢咁嘅毒男，就混入去啲毒男圈，就查下嗰啲什麼 Happy Girls， 我包你有收穫。好啊，我派你混入去。我嘅 training 咧，局長係素來都係吸引女人，唔係嚇走啲女人，你最清楚嘅。唔識就學，啊，跟佢學。Yes, madam。先敬羅衣後敬人，最緊要個造型似。封神榜啊，定金剛圈啊？今日我係教官，一人唔好教，唔好做啊 ！Sorry sir， 本能反應。Sorry sir， 本能反應。即係咁要休到咁高，你驚個肚凍咩？咬住佢啦，啜啦，眼神都係太凌厲，基本上係睇唔到嘢嘅喎。我漏夜整咗成晚㗎啦，你揾個頭就啦。係啦，加少寒背添，寒啊唔係駝啊。啱啦，你就要以呢個造型貫徹始終，直到任務完成為止。個殼啊差唔多啦，但係一個毒男最緊要係副計，一個失敗嘅毒男係變態，但係一個成功嘅毒男係心態。哇！做咩啊你啊？我接受唔到俾啲女人見到我呢個。你俾人望一眼就咁，我俾人望咗一世啊！你唔明，你未贏過，你唔明。所以我今日咪帶你嚟呢度咯。你就係要接受自己係一個毒男，呢個係你嘅任務。同我去329號換份禮物翻嚟。咩？329。記住。唔好意思，唔好意思。哦，唔好意思，唔好意思。
咩事啊，先生？夠毒未啊？毒到冇得解啊！食嘢。特工咧就有專屬會所，毒男都有佢嘅竇口嘅，就喺呢度啦。呢杯係呢位主人嗌嘅天使之吻，呢杯係呢位主人要嘅初戀。多謝。喂，女僕雖然唔係女神，但係你都唔可以搞佢哋。Yes sir。我哋3個毒男疑犯都係 Happy Girls 嘅粉嚟，所以 Happy Girls 係我哋重點調查對象。應該係呢2個。你懷疑佢哋2個就係可疑人物？一個清純，一個野性，28、37，啱啱 cover 咗成個崇拜女神嘅光譜呢。你都幾準㗎喎！成個團咧，除咗 Yuki 之外，最受歡迎就係 Angela 㗎啦。放肆！毒男係必須要完全尊重女神，女神係屬於大眾同舞台嘅。毒男係需要全心全意咁支援佢哋，絕對唔可以有過分嘅妄想。如果女神私底下同你講句嘢，或者記得你個名啊，已經係超越佢身份嘅恩賜。所以你要千祈記住，除咗握手之外，絕對唔可以同女神有任何身體接觸。好，抽水可恥。 Respect。Yuki 開 live 啊！原來有成10幾萬人睇㗎，啊，好攰啊！你哋要俾啲鼓勵我啊！加油啊，Yuki！加油，俾啲鼓勵我！我哋再練多一次好冇？好。阿卡冇錢啊，咁點算啊？如果唔介意，請用在下呢張卡。Happy Girls 一生推。Happy Girls。滴水之恩，用 drink 相報，唔賴夕陽冇事。閣下點稱呼啊？唔賴，3位一體，睇上嗰個睇。不如一齊集氣啦！好。Yuki，永遠 baby。好多人送禮物俾我，尤其係阿 L、阿亮同埋夕陽冇事。我同 Yuki 之間，終於唔係只剩低一段回憶。Yuki，佢仲記得我啊？你哋唔知邊個，竟然識得用放射性最強嘅 Uranium 238嚟到形容阿 Yuki， 實在太令人感動。識用 H2O 嚟形容 Angela 都好貼切啦。唔係我哋寫㗎，嗰個位之前係鼎爺坐開嘅，佢 Happy Girls 嘅鐵粉嚟㗎，佢仲晚晚都會喺度坐。不過佢3個月冇再嚟啦。3個月冇嚟，我去洗咗間先。突然佢再冇 online。係。最壞打算。你有冇興趣想留低啲客人嘅電話㗎？唔係我，鼎爺。出坑可恥。喂，抽水可恥！林小鼎上個月15號喺何文田寓所跳樓身亡，終年32歲。曾經喺瑞士 Q&B 藥廠做研究員，主力研發抗抑鬱藥物。2年前回流香港，轉行做藥品銷售，之後就患咗抑鬱症。因為抑鬱症，半年前仲辭埋職。喂，咩事咧？佢隔幾日就寫個 hydrogen 咁樣嘅喎，啊 Hydrogen 興啊！咪住，喂，你睇啦，唔係 hydrogen，係 hydrogen，係冇個 R 嘅，啊 ，hydrogen 可能係佢發明嘅一種藥，食咗之後會令到人咧好 high 好盡咁做翻一啲自己最想做嘅嘢，好似阿財爺咁樣。
嗨到盡，嗨到盡。咁佢喺嗰本日記最後嗰頁話親自嗨到盡，咪係咯。咁即係話可能佢係親自食咗自己嗰隻藥咯，係嘛？咁佢有抑鬱症㗎嘛？咁佢食咗嗨到盡，咁咪自殺咯？又有人攞咗佢啲藥，咁又唔一定，可能係佢俾人嘅咧。誒，差唔多啦嚇，最重要嗰樣嘢先。想結伴唱 K， 想結伴去飛，何年何月為你走遍大地，相愛10世紀，就算死也不會留下你，留下你，留下了你。哎呀！你額頭流血啊 ！Angela， 你見點啊？好正，好微妙，唔好停。止咗血噶咯喎，應該冇事㗎。冇事㗎 ，OK 啊，唔該晒。冇事就好啦。咁我要準備啦，你哋可以喺嗰邊直接出翻台。唔該晒。唔該。你唔好嬲啦，我咪有心㗎。傻嘅，我哋隊友嚟噶嘛，我點會嬲喎？我真係冇叫佢哋淨係買我啲個人相啊，同埋我都唔知佢哋以前跟開你。唔好意思啊，我想打個電話先。咩意思啊？急了啊！唔好意思，唔好意思，冇位。啊，好靚仔啊！大踏步的姿態看世界，多麼大，你有你的最佳。怪也見怪，不怪怪也是個姿態，企要企最前排。咩事啊？而家你信我啊！我冇講大話，我冇講大話㗎！點解你唔信我？唔好信我！唔信我！多謝你啊！多謝你救 Angel 啊！我副 con 呢？帶佢走 ！Angel， 哇！喂！唔好意思。好多年前影嘅，嗰陣時仲未有手機。呢度邊度嚟㗎？地中海。地中海唔係封閉咗嘅咩？你哋點入到去㗎？啊，你好叻啊！好多女仔以為地中海係一個髮型嚟嘅咋。今日好彩有你咋，幾驚你有事啊？係，佢點會有事啊？你唔使咁擔心嘅。你點樣走甩㗎？舊運啫，舊運啫。
你真係扮得好似。扮咩啊？毒男咯，我知你哋係特工嚟㗎啦，辛苦晒喎。既然你都知道我係邊個啦，咁我循例問兩句啦。其實件事咧就係咁嘅，咁佢咧原本支吉他斷咗線之後咧，原本佢係想諗住繼續唱嘅，但係突然間咧佢好似聽到有第二把聲咁佢就好想同阿 Yuki 講對唔住，咁就係咁啦，其實係嘛？咁請問你今日有冇食過或者飲過啲乜嘢係唔尋常嘅咧？淨係喺化妝間飲咗杯水咯。個化妝間係佢同 Yuki 共用嘅。你係咪同阿 Yuki 有啲咩拗撬咁啊？件事係由林小定開始嘅，唔記得由邊個 event 開始，佢就係咁送禮物俾我。咁之後 Yuki 發現咗，佢就係買我啲相，冇買佢嗰啲，佢就話我叫佢啲 fans。明白晒，唔該晒啊 Angela。有啲咩補充咧？我會問你嘅發言人㗎啦，我未飲咖啡喎。未食飯添。拜拜。你使唔使搞咁耐啊？我一定會揾到佢罪證，幫 Angela 討回公道。你真係人類最忠心嘅朋友啊！呢個係咪攞錯鎖匙啊？咁耐嘅。喂，死咗人㗎啦！未死晒嘅，你啊，快嚟啊！未死晒嘅。死晒啦！上咗報紙啊！你今日救嗰條死八婆，嗰個死白鳳出嚟，入嚟啊！講，你今日做乜救條八婆唔救我啫？佢俾咗啲乜嘢好處你啊？哦，你想我係咪啊？咔嚓，即係你唔係佢嘅人，咁你真係做我嘅人啦。我知你哋啲男人想要咩㗎，只要你肯幫我，我就俾你先娶貨，後付款。估唔到你被動得嚟咁主動啊！嗰班毒撚淨係識打 J， 你唔同啊！你除咗識打 J 之外，你仲識打交㗎。我同嗰班阿婆唔同嘅，我講得出做得到嘅。你老闆啦！邊個話我八婆啊？又係你個死八公！你個死八公！你個死八公！掃把打啊！你究竟頂住頂？一撻就着。仲有你啊！你條皮帶做乜咁爛除啊？我未見過啲咁爛除嘅皮帶啊！你知唔知我為 Happy Girls 付出咗幾多啊？我付出咗好多先做到今日呢個位㗎。嗰條八婆一嚟到，我乜嘢都冇晒啦。嚟啊！搞嘢啊！繼續搞啊！如果佢有咗嗨到盡，樓上樓下應該死晒啦喎。你要搜啲咩？嘿！我好辛苦啊！你俾晒啲嗨到盡我，我會令你好舒服㗎。唔得咯！我呢啲抑鬱噶嘛，佢搞啲咁嘅嘢出嚟，我唔會俾嗨到盡佢咯。地，嘥時間。我好辛苦啊！你唔好咁啦，做人個個都辛苦噶啦，我都辛苦噶，不過我唔同人講啫嘛。
呢隻得，呢隻交心嘢。我啲抑鬱友嚟噶嘛，受㗎，佢交心，我交藥咯，大家都辛苦嘛。早晨啊，咁多位女同學，早晨啊，食咗早餐未？歡迎歡迎，唔知我有咩可以幫得局長咧？啊，校長，我哋今日咧係想問下，bug嘅，唔記得係中文名，嗰個 Angela 嗰個網紅。Good morning, class. Good morning, sir. 快手啲啦！就快走。係玩到啦！局長，嗱，坐。不過嗰陣係冇英文名嘅，佢係喺呢度畢業㗎。點解？我今日就要知道。Yoyo， 你喺度講緊啲咩啊？馬阿肥，你唔好再扮嘢啊 ！Stephy， 關你咩事啫？講幾多錢關你事啊？我要再等，今日你就要同我講清楚，我要你同我講清楚啊！但係咧，佢係第二間學校，中四嗰等先轉過嚟。邊間學校請問？耀華，係耀華女子中學。馬 Sir 咧喺度搞咗10幾年㗎啦，一向都好好先生，好受學生嘅愛戴嘅。佢教啲班成績係最好嘅班，佢哋幾個仲係死黨嚟，唉。呢啲係佢中1、中2、中3個樣，呢個係佢中4個樣，你睇下有咩分別？細個啊清啲，大個啊純啲咁咯。哇！幾驚你話細個咧就係矮啲，大個啊高啲。啊，中4之後好似明顯開心啲咁喎。100分。耐㗎你。陰公咯，濕晒落湯雞嚇。喂，哦，你點會喺度㗎？哎呦，唔好理，哎呦，OK，喂，我咩啊？咩狗口水咁嘅味？今日終於有人發現咗，佢哋走嚟查我，想呃我，於是我又呃返佢哋。你呃我，我呃你，
好唔好玩啊？我哋之間互相欺騙，因為我哋都係下面嘅人，而上面又俾更上面嘅人呃，到最後所有人自己呃返自己。嗨到盡，會令所有人做返自己。嗨到盡會打破一切嘅謊言，嗨到盡會改變一切。局長，經過我哋初步證實，嗰幾位同學喺出事之前都一齊飲過呢一包嘢。飲到爛晒嘅？哦，因為正話陳沙展佢執咗嚟飲，但係阿陳沙展佢飲完之後咧，佢就有咩直接講 ？Yes, madam。陳沙展飲完呢包嘢之後，忽然之間就狂性大發 ，well， 佢仲企圖性侵我哋在場嘅一位女警員，咁仲將佢條裙扯爛咗，但係因間不遂。調轉頭，佢就用佢嘅下體猛烈咁撞擊一部汽水機，啵！我哋喺隔離當然好想阻止啦，但係我哋撳都撳佢唔住，佢病零白爛咁撞完呢一堆嘢飲出嚟之後，就啾一聲咁逃離咗現場。我哋到而家都仲未揾到佢㗎。呢幾包嘢藥性非同小可，即刻封鎖現場，唔好俾呢個沙展離開現場。 Yes， 局長。沙展係唔係就係佢啊？誒，沙展點解你喺度嘅？入邊點啊？佢食咗蝦到仲會嗨病？講啊！佢最想做咩啊？捉係卡巴，靠喺度，靠喺度！哇！做乜喺度嘅？真係唔記得晒啊！真係咁 high 咩？哇！你啲反應咁得意，我諗我嘅內心世界一定好精彩啊！你講嚟聽下。Thank you。快啲啦，站長！好快幫工，去拍板，撞鬼你係叫床，唔見你咁大聲。呢隻大雕瞓咗好耐咧。好，我就夾住你，砰！你成日跌落嚟嗰對啊，笑。喂 ，sorry，喂，佢梗係大聲啦，阿黎生啊，日日都買心俾佢食㗎。底褲啊，有冇着啊今日？黎生就冇時間啫，你睇佢日光日白都瞓到咁，係咪你晚晚嗌場嗌得太大聲啊？佢識醒啊！我嗌到深圳都有人聽到啊！哎呀，有人好懷念特工啊！係啊，一入黑咧，我就特別掛住佢噶啦。嚟食紅粥。食咩人參啦？食特工補得多啊！特工，特殊技工啊！俾啊！田夢，自己入去攞。好耐冇見。善望，當日我不辭而別，我今日特登嚟同你道歉。不如我陪你打幾圈，當係賠罪好嗎？下窿。你好叻啊！食喎。多謝你接受我嘅道歉。嚇撚死你兩個仆街狗男女！點啊？OK，good。好耐冇見啊，Sophia。好遺憾，當年
離開咗你冇講一聲，其實因為我係一個特工，有難言之隱，希望你可以接受我呢一朵花，作為一個道歉。多謝你接受我道歉。唔得，每個人都有過去嘅事，以前嘅歷史，你唔應該嬲媽媽，諗得太多其他。It's past tense. You know what I'm saying? Oh, Daddy, oh. 喂，大佬，喂，車啊！你班人斬你啊！阿明，係，溫爺，阿嫂，喂祝你今年銀婚，出年金婚啊！你噏乜啊？今年係咪出年金婚？都係一句啫。出嚟離婚好冇啊？邊個睇離婚啊？你咪就啊！行埋一邊傾偈啦，咁多嘢講。喂，飛龍飛機，你兩個上嚟做乜春啊？啲飯你食嘅咩？過煮啦！我哋知道阿嫂念舊，所以特登喺夜巴西夜總會咧揾啲舊姊妹嚟，仲翻緊工嘅，特登嚟賀你25週年從良㗎。我哋姓關嘅，唔怕有人做過雞，最怕有人蝦女人啊！Natasha， 你好嗎？當年我為咗世界和平利用你，欺騙你淪落風塵，養咗我大半年，好食好住。我今日向你道歉。喂，老婆，原來你細佬哥硬化，阿哥又智障，老豆又癱咗，你先輪到做雞，原來你呃我嘅？冇，我冇呃你㗎，我老豆真係癱㗎，拗柴都係癱嘅一種嚟㗎。拗柴真係萬大。哦，契家佬到場。Natasha， 你願意接受？哦，接受求婚添啊！求婚就唔得咯，求婚。誒，你出咩聲啊？大陸冇你啊？睇咩龍母？你再講啦，再講大陸冇咯嚇。講咩啊？你講佢打你啊 Michelle，你為咗我變咗做男人啦 Michelle。嚇，邊個女人嚟㗎？原來佢女人嚟㗎。Natasha，Michelle， 你哋願唔願意接受我道歉啊？女人嚟㗎。你哋兩位好嘈啊！做咩啊？嘈咩啊？嘈咩啊？打我！關公咁打？打佢！我打！起手！你俾人嚟道歉啫，你嚟太長啊！今日我銀婚係咪想搞到我離婚啊？咪就係咯，為咗俾你走去做尼姑啦，我自己都驚唔夠，特登變性埋做男人，你仲要嚟搞我嘅？你咩世界和平啊？搞到我家犬不寧。你哋兩位點樣先肯接受我道歉嘅？你跳海啦！從此後一定唔可以再浮翻上嚟。哇！2週半直插有型啊！啊，原來發生咗咁多事 ，so interesting。個個你都道歉，點解你唔同我道歉啊？呢啲嘅問題問得好好，我都諗咗好耐。我諗主要原因係因為其他女人咧都係弱者，而你咧係一個強人，你乜都搞得掂嘅。即係喂，我而家拱你落海咧，我唔覺得需要向你道歉㗎，因為你實唔死得嘅，係嘛？我揾個樽坑你都好啦，你係痛，你實冇事㗎嘛。You tough。老婆，對唔住啊！知唔知我嬲咩啊？我衰，我抵死，我賤，我唔應該再玩呢啲唔使錢嘅嘢噶啦。講咗1000次噶啦，唔使錢嘅嘢係最貴。我夠玩啦，唔見我有事。哎呀！你點啊？老婆，多謝你啊！
冇中意我幫你執手尾？老婆，我愛你啊！點解？點解咁唔公平？你唔好咁傷心啦。我為佢付出咗咁多，偏偏得我咁多女仔受傷害，佢呢啲咁虛偽嘅人就咁幸福。佢呢啲人渣有天收佢嘅。唔會㗎，呢個世界就係咁唔公平。唔係咁㗎，有好多人支持你，好多人錫你㗎。有我啦。多謝你。但如果我唔係住頭等房咧，我係會保留控告政府嘅權利㗎。唔該。你唔係啊嘛？你唔好阻止我，我點都要教訓呢個人渣。 Angela 叫你咁做嘅，佢冇，係佢罪有應得。你快啲俾解藥佢啦，佢個頭就嚟甩落嚟㗎啦。我就係想佢個頭甩落嚟。俾我。唔俾。俾我啊！唔俾。俾我。唔俾啊！哎呀，喂！哎呀！哦，冇晒解藥。抵啊！抵你！咁點啊？你要隻手定要條命啊？你嚟啊！係㗎啦喎。咪住，可唔可以俾啲嘢我咬住啊？唔係啊，好鬼痛啊！忍住，嗱，3、2。呢啲墨水筆你有，我都可以有嘅啫。咁都唔使插咁實㗎。哇！喂，佢呢個顏色同你嗰個又唔同嘅喎嚇，好似係咪深少少咁？嗱嗱聲吉多嘢啦！喂，真係唔好意思啊，馬生，保重，一輪嘴咁樣累死人㗎。原來你唔似好驚喎，仲識得閂門。Angela online 嘅，你知話神童為咗你咧，差啲冇咗隻手。你唔係嚟傷害我㗎？我係嚟保護你。冇聲嘅喂。我知道你都只不過係一個受害者啫。我，佢逼緊除衫，報警啊！報緊啦！報緊啦！報緊啦 ！Angela， 你而家咩仇都報晒㗎。你以為我為咗私人恩怨咩？你有冇諗過，如果所有人都可以做翻一次自己，成個世界就會改變㗎啦。唔係啦，唔係啦，我哋 call 埋大家一齊去 Angela。Angela，我哋嚟啦！
我都食過嗨到盡啦。佢講咩啊？你識讀唇噶嘛？你個頭啊！你知嘛？我清醒嘅時候咧，我最想做就係一啲國際性嘅大茶飯。其實我第一次見到你，我就晚晚都瞓唔到覺。但係我食咗嗨到盡之後咧，我晚晚都有耳夢，我就變咗最想想咩啊？同一啲我傷害過嘅女人道歉，係同你實牙實齒咁打真軍。咁唔係一件好事咩？我想同佢哋道歉啫，我有冇諗過佢哋想唔想我向佢哋道歉？我唔係得自己一個㗎，我都聯絡唔到佢哋㗎。我只有起身，全香港所有嘢都會唔同晒。況且你都拉我唔到。我車個人。唔該晒。連我你都有辦法追到翻嚟，嗰個靚妹你要強姦，會唔會侮辱緊我自己啊？局長英明，而家啲靚妹都唔知點成長嘅。俾啲男人呃大咯。查係唔夠時間查，連佢自己都唔知佢有幾多兵，捉佢哋唔到，只可以引佢哋自己嚟。局長，你有冇興趣對世界和平貢獻下咁？呢把嘢其實對你嚟講有冇用嘅咧？如果冇咩補充嘅，我都唔阻你啦。我都知你一定好攰噶啦。唔攰，仲有幾個鐘就天光啦。我想同林小姐講幾句。Angela， 我想同你道個歉。其實嗰位陳先生係我哋嘅臥底，佢做嘢向來都唔理後果，殺人放火咩都夠膽死。Hello， 有事稟報，無事退朝。媽媽！哇！死人啊！死咗人啊！好嘈！所有人唔好嘈啊！冇人嘈，叫佢哋走啊！走！走快啲！走啊！龍哥！驚唔驚？驚！唔夠驚喎！好驚啊！你驚唔驚？借個手機嚟用下。綁匪仲要求喺商場前面整個收貨站。各位獨獨，你好，又係我啊 ，Angela 嘅 baby。喂，有啲巴打咧喺外面咧，有幾包好 high 到盡嘅嘢，你知我講緊乜嘢㗎？嗱，如果喺3點之前我都得唔到，咁 Angela 就會 Oh no no！ 仲要唔好封鎖現場，唔好話禁區，商場都唔好閂門。局長啊，如果傷及途人嘅話，你咪想我死啊！係，我唔係。至於送去邊啊？清楚冇？啊，局長保養得幾好啊！快少少，局長，安全靠晒你㗎啦嚇，扭多啲唔該。同大家一齊講一聲，一陣見嚇，1、2、3，一陣見。喂，順便嗌啲咖啡、奶茶、西多士啊咁啊，係時候叫宵夜。我唔怕死。你唔怕死唔重要㗎，佢哋怕你死咪得咯。我哋要揾齊啲人，一齊應門。好。
佢哋唔會嚟。哎呀，呢段時間你知我學識咗一樣嘢喎，即係呢個世界咧係沒有清純嘅女神，只有天真嘅獨白。突發新聞報導，我而家身處於九龍灣會展中心。冇人知道綁匪其實係要啲乜，警方罕有咁冇設立禁區，發言人亦拒絕回覆我哋嘅查問。唔該。哇！真係有嘢食添喎，嗱，唔好鬆手啊！支持你！放咗啦！冇嘢㗎，冇嘢㗎，閒人嚟嘅啫。唉，我撐你㗎。而家社會怨氣咁鬼多，嘈喧巴閉。冇啖冇食，有咩你咪講啦，睇下幫唔幫到手。唱首歌聽下。啊？唱歌？唱歌？唱首獨男歌聽下。帶住佢。做歌手要有個勢，作壯啲，要有勢。想結伴唱 K。想結伴去飛，何年何月為你走遍大地。太作壯啊！阿 Sir 唔 set condom 唔掂喎，咁快啲啦！我話唔得就唔得咯，我哋警方會安排㗎啦。而家邊個你老細啊？余局長話唔得就係唔得。阿綁匪啊，你係咁開槍，你要嗰啲人仲夠膽出嚟嘅？我有女神在手，佢又唔會走嘅。Action！ 高局長 ，Hold the fire！ 因為阿女神曳曳啊，所以而家得返3分鐘，我講得出做得到。綁匪用槍指住個女仔個頭，仲警告話：如果巴打唔喺3分鐘之內放低物品，就會對佢不利。現場有新嘅情況，有10個人行咗出嚟，每個人都喺地上放低包嘢。而家有20包，齊未啊？齊啦！齊啦！俾你，俾埋你。呢度有個劉關張親筆簽名嘅真3個無雙，我求你放佢輕做啦！我求你，師兄 Angela， 我哋原本好成功噶，但係因為你貪生怕死，而家乜都冇啦。冇事啊嘛？走啦，冇嘢睇啊 ！Angela， 走啊走！走啦！行快啲，死人嘅！你有冇先冇啊？我唔想咁啊！大鑊啦！爆咗閪路咗。即刻同我封鎖成個現場，一個人半滴煙都唔可以流出去。封鎖現場。有心理學統計話，
有4%嘅人係冇同情心，話知你死，剩低嗰啲係咪人之初性本善呢？你講咩啊？跟我嚟。神童，你帶阿 Angela 出去揾佢啲 fans， 有咁多揾咁多翻嚟，將所有嘅衫好似繩咁樣綁埋一齊。做咩啊？喂喂，唔識冇亂搞嘛？呢個髮型啱晒你喎，呢個款最啱你喎。幾位時裝界嘅，過嚟幫下我忙啊！去邊啊？香港警察李嘉欣，穩陣，你信唔信我？有世界和平？最緊要係嗌救命。你黐線啊！嚇！如果嗨到盡，真係可以令到人嘅潛在傾向表現出嚟。救命啊！阿婆跌落街啊！女神，落去樓下叫啲人救阿婆。我而家買呢度大部分人都係好人。Angela，所以我想利用局長你聲如洪鐘嘅特質，撩翻呢班好人嘅惻隱之心出嚟。我哋試下打人牆啊！我放手，仲有2分鐘嘅你先過，而家放手就前功盡廢㗎啦！聽我嗌，1、2、1、2。放手啦！你會死㗎！嚟啊！世界和平，我嘅光榮。航空 CPR。好玩啊！起身啊！結婚啦！結婚啦！起身結婚啦！你係咪黐線㗎？結咪結啦，死都冇翻生啊！你好。呢班客都差唔多到齊，我諗我都應該正式向你講一聲對唔住。以前應該講又唔講，而家唔使講啦。我唔係為咗以前，我係為咗一陣間。一陣間，你人面廣啊！你結婚咧，好多失散咗嘅朋友都會出現嘅。Your Highness, I got you finally. 卡巴 Shit, Agent Chan is here. 你個賤人！
嘅小鮮肉咧，佢直接就會進攻到你嘅內幕，咁自然你演出，你哋而家就靠你演技。傻啦，你奈我，講到口震震添。你啊，你在道歉的嗎？我抽你個過嚟，你在踩場的。啊，不行，再來。而家要俾格仔俾我鬥上啲咩啦？我買飯都有錢我就有咩直接講啦。Yes, madam。阿沙姐佢飲完呢包嘢之後咧，忽然之間就狂性大發，哇！佢仲想去性侵我哋其中一位女演員，係咪？咁大膽！佢着到陳可辛咁嘅，以前咩着到？一般級，我係講泰文嘅嚇。Stephy 關你咩事啫？講幾多次關你事啊？我唔要再等，今日你就要同我講清楚，我唔理啊！我唔理啊！你今日快啲同我哋講清楚，你講啊！哇，有乜到啊？不過如果嚟多個好啦。我覺得我做得唔係咁。說出來鬼都不信。哇！你媽咁大，我老婆你好厲害。講乜啦啲？我第手都咳㗎啦，條男啊！我幫你嗌，一第手，係咪先？咳！